第四冊 Electricity and Electromagnetism。第五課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Chapter Highlights。首先，其實230頁一開始嘅時候有個比較有趣嘅實驗啦，係嘛？有個 aluminium tube， 然後我哋將個咩嚟咧抌落去嘅。嗱，點解會用 aluminium 咧？咁 aluminium 其實佢個 conductivity 咧係比較高嘅，即係話 resistance 咧係比較低，相對嚟講咧會比較多嘅能量咧係轉換成為 power loss due to eddy current flow。咁即係話咧有比較多嘅 potential energy 咧係轉咗做 Joule heating 所產生出嚟嘅熱嘅，比較少嘅能量咧會轉咗做 kinetic energy of magnet。咁即係話個 magnet 會跌得比較慢咗啦。嗱，另一方面啦，一方面咧會有個力咧係將個 magnet 向上係拱啊，於是乎令到 magnet 咧係跌得比較慢嘅。咁但係調翻轉個 reaction force 咧就係個 magnet 就俾翻個 tube 噶咯喎，就將個 tube 咧就撳向下嘅。嗱，咁嘅情況呢個 balance reading 即係上面呢個 balance reading 啦，會大咗嘅喎。當個 magnet 一路跌緊嘅時候，呢個 balance reading 咧會大咗嘅喎，直至到呢個 magnet 咧係跌完啦，離開咗個 tube 啦，跟住個 reading 咧就會縮翻少，變翻正常，就係個 tube 嗰個 weight。好多同學咧讀完呢課之後咧水過鴨背嚇，咁學咗兩樣嘢，一個咧就叫 Lenz law， 一個咧就叫做 Feynman's right hand rule。一時間咧都搞唔清楚幾時用邊個嘅，當然咧有啲時候咧兩個都用得，但係好多時咧如果你見到一個 coil 跟住有個 magnet 懟來懟去嘅，用 Lenz law 啦。另外一個嚟講，如果你見到一對 magnet 喺度啊嚇，然後咧有個 conductor 喐來喐去嘅，請你用 Feynman's right hand rule 啦。233頁呢個時候，跟住我哋又會講到一個叫 Faraday's law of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 同頭先嗰兩個叫做 Lenz law 同埋呢個 Feynman's right hand rule 有咩唔同咧？嗱，呢兩個咧係講俾你聽咧 induced current 或者 induced voltage 嗰個方向嘅，但係 Faraday's law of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 咧其實係我嚟講 induced EMF 嘅 magnitude 嘅喎。咁呢度嚟講咗俾你聽咧，就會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乜嘢咧？就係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ield 啦。又或者咧可以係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咩咧？就係 to the rate of which conductor cuts through the magnetic field lines。喺呢個時候會比較覺得怪少少嘅 induced EMF 咧，可以同是但一樣嘢成正比。其實都幾怪，不過稍後會比較清晰啲啦。跟住請大家睇下234頁啦嚇。嗱，呢度咧你見到一啲 solenoid 同埋見到個 magnet 懟來懟去啦。頭先我哋講咗啦，呢咁嘅情況我哋就會用 Lenz law 嘅。喺呢一版亦都會見到咧有個 definition 嘅嚇，就話 Lenz law 就講啲咁樣嘅嘢嘅，就話 Lenz law 話俾你聽呢個 induced current 嘅方向啊，就應該會同個 change 就 produce it 係 oppose 嘅。咁意思呢個 change 係咩咧？咪好多時咧呢個產生出嚟嘅所謂 change 咧就係一個 motion 嚟嘅。又或者可能咧係個 magnetic field 變大變細，又或者係個 current 變大變細，呢啲就係所謂嗰啲 change 啦。呢啲 change 咧會引致到產生一個 induced current，而 induced current 嘅方向就會嘗試係 oppose 呢啲咁樣嘅 change 㗎。咁喺稍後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 Faraday's law 個 mathematical expression 啦嚇。事實上大家學咗你先會睇而家呢個 video，呢個 video 係攞嚟做 revision 㗎嘛，係嘛？大家都知道 Faraday's law 最終咧會變成呢一個樣子嘅，而當中咧會有個符號喺度嘅喎。咁個符號其實就正就代表緊呢個 Lenz law 啦，就係代表呢個 oppose 呢個咁樣嘅字嘅喎。跟住請大家揭到235頁啦。循例當然講完 Lenz law， 我哋要講翻 Feynman's right hand rule 啦。我都講咗啦，如果你見到一對嘅 magnet 咁樣產生咗個 magnetic field， 跟住然後有 conductor 喺度搬上搬落啊咁樣，呢啲情況請你大家用 Feynman's right hand rule。咁236頁，大家見到呢個 example 1， 見到呢幅咁嘅圖，咁大家覺得應該用 Lenz law 定係應該用 Feynman's right hand rule 咧？當然就係後者啦，嗱，但係都唔容易喎，要用嘅時候咧要點用咧？咁樣嗱，你用咧應該係用喺 A、B 呢一條咁樣嘅 conductor 上邊嘅嚇。嗱，當你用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到個 induced current 嘅方向㗎啦。嗱，有人咧就包下頸啊，唔中意用 A、B 呢個位啊，中意用係用嗰邊，另外一邊 C、D 呢個位，好隨便嚟，其實都冇所謂嘅。嗱，你會發現咧呢兩個 induced current 係啱啱反方向嘅喎。咁大家不妨咧攞隻右手出嚟認真咁樣做啊嚇，好似而家 A、B 呢個位咁，magnetic field 咧對向入邊嘅，即係話你嘅食指咧對向入邊嚇，然後咧右手嘅手指公咧就指向右手邊，跟住呢個時候咧你嘅中指咧應該會由 A 指去 B 嘅嚇。由 A 指去 B 啦，呢個就喺 A、B 方向用嘅時候會發生咁嘅事啦。induced current 會由 A 指去 B 嘅向上嘅。嗱，同樣道理其實你都可以喺 DC 嗰度做嘅，而喺 DC 嗰度做嘅時候，亦都係隻手一樣咁擺嘅啫。因為 motion 始終都係向右噶嘛，係咪啊？magnetic field 始終都係向下噶嘛，始終你嗰隻中指咧都係由 D 去 C 嘅啦。咁即係話咧呢兩個 induced current 咧，其實大家都會係所謂向上咧，然後跟住喺上面相撞喎，係咪？咁呢個時候其實就會問下咧邊個 induced current 比較大啦？當然啦 ，AB 嘅 induced current 會比較大啦，喺呢度嘅 magnetic field 都勁啲啦，係咪？
咁所以其實講來講去就係 A、B 咧就會即係你話贏咗係嘛呢一個 induced current，所以最終咧成個 induced current 咧就會係逆時針方向咁樣行㗎啦。跟住我哋會睇 experiment 5 呢度嚇個 induced EMF 咧，你見到咧開頭嘅時候比較細嘅，然後跟住會比較大喎，但係咧就要 opposite direction 調翻轉方向㗎啦。兩樣留意講多次，第一個就係轉方向，第二嚟講咧個 magnitude 咧會增加咗嘅。咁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個 magnet 咧一路跌落去嘅時候咧，喺上方啱啱進入去個 coil 嘅時候咧，其實個速度咧應該會比較低啲嘅。然後跟住因為隨住一路佢都係加速緊㗎嘛，喺下邊走緊嘅時候咧個速度咧就會大啲啦。咁自然咧 induced EMF 咧喺後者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大啦。其實喺下邊 example 3咧 part A 嚟度都會有問到 induced EMF 點解會轉方向嘅。嗱，下邊都會有一段文字咧去講點解嘅，但係我略嫌呢段文字咧其實就比較抽離啊，講得唔夠清楚。嗱，如果真係大家真係想知道點解個 induced EMF 咧係會轉方向咧，不妨咧睇翻236頁下邊呢幅圖啊，大家睇下呢個 North Pole 懟入去個 solenoid 度，然後跟住成個咩嚟喺入邊，跟住咧個 South Pole 就離開個 solenoid啦。嗱，成件事由左至右咁樣發生。其實咧成件事亦都喺咧第14條272嘅第14條踎次亦都再玩多次喎嚇。嗱，如果你將個中間個 coil 拉開咧，成為一個 solenoid咧，其實會更加清楚嘅。大家睇下，當開頭嘅時候個 North Pole 懟入去，North Pole 懟入去，咁自然咧呢一個 solenoid嘅上方呢個位置咧就會整個 North Pole 咧就會頂住你嘅，上方係 North，下方係 South。嗱，稍後呢個咩嚟都會入晒去嘅，入晒去嘅時候咁咪冇 induced current 啊嘛 ，zero reading。跟住咧個咩嚟咧會喺呢度出翻嚟，出翻嚟嗰下咧係個 South Pole 離開緊，South Pole 離開緊咧，咁下邊呢一邊咧 solenoid 嘅呢一邊就會 induce 一個 North Pole，以嚟到吸住咗你度走緊嗰個 South Pole 啊嘛，所以嚟講到嗰個 induced current 就會相反方向啦。所以如果大家想解釋一下點解 induced EMF 咧係會轉方向嘅時候咧，最好就將成個過程咧就分開入緊同埋喺中間同埋出緊嚟呢三個步驟，將呢三個步驟都講晒嘅時候，你就可以清楚咁樣講到點解 induced EMF 咧會曾經轉個方向㗎啦。類似嘅題目咧其實好多，喺242嘅第10條咧又再問啲類似嘅嘢，有個 North Pole 咧係懟緊落去一個 solenoid 嗰度，跟住咧就問你啊，咁究竟嘅 induced current 咧會點樣流動啊？於是乎呢個Guafolometer 又會向邊邊發啊，咁樣樣喺邊邊 deflect 啊，咁樣樣喺我哋本書嗰個 convention 嚟到講咧，就係話如果 current 咧係由 A 就衝去 B 的話咧，佢個 pointer 咧就會指去 B 嗰邊；由 A 衝去 B 嘅 current 咧就會令到個 pointer 咧指去 B 嗰邊。呢個咧就係我哋本書咧一般佢嗰個 Guafolometer 咧嗰個畫法嘅嚇。咁但係如果喺公開試咧，好多時咧就應該會 mark 住咗其中一邊係正嘅嚇。咁換句話嚟講，我咁講法啦，即係話喺呢一個嘅 Guafolometer咧，其實咧佢左邊咧呢度係紅色嘅 positive terminal， 右邊咧其實係 negative terminal。當 current 咧係由右邊進入去 A， 然後再進入 ammeter， 再出翻嚟嘅時候咧，由於咁樣會產生一個 negative 嘅 current， 咁所以咧指針咧就會指去 negative 嗰邊 B 嗰邊噶啦。嗱，其實喺咁多頁唔同嘅課文入邊咧，畫咗好多個唔同樣子嘅 solenoid， 個個都爭少少咁樣樣啦，係咪啊？嗱，其中嗰啲款式咧比較容易睇啲嘅，有啲就攬埋一劈咧。如果影幅相出嚟，咁上你睇唔到嘅。我成日都想問大家，其實你跟唔跟得到個 coil 嗰啲電線係點樣捲法嘅咧？嗱，如果你係跟唔到佢點捲嘅咧，有好多題目都做唔到噶咯喎。嗱，如果最頂嘅呢啲相片入邊嗰啲，你見唔到佢點捲嘅，還 OK 咧，因為實在都係好難睇嘅。但係下邊其他幾幅畫出嚟嘅咧，大家一定要睇得到個電流或者啲電線係點樣翹法，否則跟住啲題目全部都做唔到噶啦。然後睇下270頁嘅第10條，嗱，頭先講咗啦，一定要識得睇呢啲咁樣嘅電線係點樣翹法嚇。而家我哋即管就試下，嗱，呢個 South Pole 咧係離開緊嘅，既然係咁，呢度應該會 induce 咗一個 magnetic pole， 就係一個 North Pole 嚟到係吸住咗呢個走緊嘅 South Pole。嗱，如果呢度產生咗個 North Pole 嘅時候咧，大家不妨去將自己嘅右手手指公咧係指去左手邊啊，左手邊。咁然後咧，你就會發覺咧，你所4隻手指咧全部都會指向上噶，係嘛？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個 induced current 咧就會向上呢度走啦，然後跟住 induced current 就會咁樣喺下邊有 B 咧就走去 A 啦。咁於是乎咯，就會當然首先係產生咗第2呢個答案啦，然後跟住就第一句咧亦都會成立啦。個 solenoid is attracted towards the magnet， 將會有一個 attractive force 將個 solenoid咧係吸埋去個 magnet 嗰度嘅。嗱，吸唔吸到過去就另一件事啊，起碼要我哋吸過去啊嚇。個 solenoid鬼死咁重，或者甚至乎有螺絲箱死咗唔喐得咧，咁啊另一樣事嚇。始終有個 attraction， 所以第一句咧點講都係啱嘅。
嗱，第三句啦 ，We do work on the bar magnet against the magnetic force acting on it。頭先講咗啦，呢度會產生嘅 induced low pole 同收 pole 係相級嘅，但係你夾硬都仲要將個 bar magnet 咧搬走咧，自然你就係做緊呢個 work 啦。We do work 做緊 work done 咁解。237頁有個 exam link 唔易做㗎嚇，不妨俾啲時間睇下嗱。咁個次序係咁嘅，第一樣嘢有啲揾翻一個 direction of current in the solenoid， 睇下啲 current 點樣流動，應該喺上面一路流落嚟轉。希望你識得睇呢度點轉，於是乎你識得睇個 magnetic field 應該係點嗱。跟住最複雜嘅係咩咧？就係呢條 magnetic field 基本上係向下射落去嘅，但係咧喺外圍咧就係向上走嘅噃，即係話呢啲 magnetic field 係咁樣走法喎嚇嗱。咁個重點就係話究竟邊啲 magnetic field 係穿過嗰個 rectangular coil 咧？邊啲 magnetic field 係 passing through 嘅 rectangular coil 咧？就係向上射嗰啲啦。嗱，嗰個 rectangular coil is moving to the right， 係一路攞走緊嘅喎，咁樣嚇。咁嘅情況之下，即係 rectangular coil 會感受到越嚟越少啊，越嚟越少嘅 magnetic field 咧係射向上嘅，所以咧佢就會自己搞掂，就自己產生一啲向上嘅 magnetic field 啦。咁喺 P 位嗰度睇咧，就自然會睇到嗰啲 current 係由 E 就流去 D， 流去 C， 再流去 F。諗真啲咧，呢個就係一個 anti-clockwise 嘅 induced current。跟住本書咧242咧介紹咗兩樣嘢，一個咧叫 magnetic flux， 另一樣嘢咧叫 magnetic flux linkage， 個名都好似嘅，甚至乎單位係一樣嘅，條數差唔多咁計嘅啫。下邊嗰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只不過多咗個 n 咁解。但係其實佢哋講嘅嘢係好唔同嘅。magnetic flux 咧其實係講嘅 magnetic pole 咧係有幾多條 magnetic field lines 射出嚟喎，呢樣嘢叫 magnetic flux。magnetic flux 就係 magnetic field line 嘅名稱啦。嗱，另一樣嘢啦 ，magnetic flux linkage 係咩咧？就係講緊一個 conductor 佢喺佢個範圍入邊咧，佢跨到幾多條 magnetic field lines， 呢個咧就叫 magnetic flux linkage 啦。咁所以喺右手邊嘅時候咧，叫 example 4嚇，即係隔離嗰啲板啊，叫大家去計下個 magnetic flux 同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咁分別第一個咧就係個 magnetic flux of the magnetic pole 啦嚇。咁你睇個 pole 嘅大細咯 ，area 咯，然後乘翻個 magnetic field B 嘅大細，乘埋一齊，咁就為之佢嘅 magnetic flux， 即係佢射有幾多條 field lines 出嚟咁解啦。第二個咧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就 suppose 中間咧應該會有個 coil 嘅，個 coil 咧究竟會跨到幾多條 field line 咁樣嗱。咁今次嚟講呢個 coil 咧就啱啱好跨晒所有 field line 嘅嗱。呢個 coil 咧有200個 turns， 然後呢個 coil 咧亦都能夠每一個 turn 嚟講咧都跨晒所有 field line。咁所以咯，個 total flux linkage 咧就咁將200乘翻頭先嗰個答案啫。嗱，但係咁，如果萬一個 coil 冇咁大嘅，簡單講，如果 coil 得一半大嘅面積嘅啫，一半大嘅面積，咁即係話每一個 coil 所跨到嘅 magnetic flux 就會係上面3.6乘10嘅負7除2嘅咯噃，因為 area 減半，咁自然佢跨到嘅 field line 數目都減半啦。到時咯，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就將嗰個3.6乘20嘅負7除2乘翻200㗎啦。嗱，跟住我就用246頁嘅第一條嚟到説明一下頭先所講 magnetic flux 同埋呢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嘅分別啦。嗱，呢4幅圖嚟講咧，你見到咧其實都係4乘4等於16個交叉嘅喎嚇。嗱，如果呢16個交叉就代表翻個 magnetic pole 嘅大細咧，咁其實呢4幅圖咧個 magnetic flux 咧係一樣嘅，或者某程度上你可以當佢就咪就係16條嘅 magnetic flux line 咯。咁但係嚟講咧，4幅圖入邊咧有唔同嘅 coil 啊，有啲 coil 咧係細啲，有啲 coil 咧係大啲嘅。另一方面咧，有啲 coil 咧16個 turn 啊，哇！喺呢度咧得2個 turns 嘅啫咁樣。咁所以嚟講喺4幅圖入邊咧，你就照自己計翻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啦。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就會係 n 就係 number of turns， 然後乘翻 psi 咧就係咩嚟咧？就係 ba cosine theta。呢度嚟講 cosine theta 咧係等於1嘅，即係話 theta 等於0嘅嚇。啱啱好咧個 coil 咧就同個 magnetic field 咧係啱啱成90度嘅嚇。咁嗰個 theta 等於0。咁就係最緊要咧係 B 乘 A 啫。嗱 B 啊大家都一樣噶 ，A 啦講 area 呢度嚟講0.5作為diameter計嘅 area 出嚟。嗱，如果2 cm 即係話0.5嘅4倍啦嚇，計出嚟咧嘅 area 其實就大咗16倍噶啦。呢個大一細嘅比起嚟爭16倍嘅。嗱，喺咁嘅情況之下，大家就應該會識得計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啦。咁我就即管計1、2個俾大家睇下，好冇？嗱，首先嚟講呢個就16冇問題啦，呢個係大 N 啦。然後跟住咧就去乘翻 B 乘以 A。嗱 B 咧就冇俾到啊，就俾個 B 字嘅算數啦。A 咧 area 啦，咁就係 pi r square， 個 r 係0.25。咁我相信咧，另外3個咧，大家應該自己識計嘅咯喎。
Faraday's law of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 咧，可以話變化多端嘅喎。簡單嚟講，一句説話就係佢 induced EMF 就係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準確嚟講，其實係 magnetic flux linkage 先至啱啊，因為要睇下個 coil 有幾多個圈啊、大啊、細啊咁樣噶嘛，唔係淨係睇個 magnetic field 自己本身嘅 magnetic flux 嘅噃。好啦，呢個 induced EMF 同咩有關呢 ？Number of turns N、magnetic field B 同埋 area A、NBA 打籃球嘅好數啦。嗱，是但一樣咧，如果會轉的話咧，都會產生咗 induced EMF。關於呢個 area 嚟講，你都有可能咧好多個方法令到佢轉變喎。第一個就係個 current loop 嘅大細，即係講得簡單啲，就個 coil 自己本身個圈嘅大細啦。第二嚟講，可以係個 conductor 喺個 magnetic field 裏邊移動咧，咁都算嘅喎。仲有就係個 coil 同埋個 magnetic field 之間嘅角度啦。就以 exam link 2呢一條嚟講啊。嗰個 rectangular coil 個 size 咧係10cm 乘16cm，其實一路都冇變化嘅。但係點解會有 induced EMF 咧？就係因為個 coil 係一路褪緊入去個 magnetic field 入邊嘅。喺啱啱而家呢個過程入邊，0至0.6秒，個 coil 係啱啱完全進入咗去個 magnetic field，所以嚟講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係一路都增加緊嘅喎。嗱，咁我哋要計個 induced EMF 咧，我哋要做嘅嘢就睇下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個增加嘅速率咧係點樣樣啦。咁由於本身咧呢個 rectangular coil 嘅闊度咧10cm 係不變啦，咁我哋最緊要就睇下有幾多 cm 嘅 coil 咧係進入咗個 magnetic field，咁呢個就係佢嘅 area 咧增加嘅速率啦。咁然後再乘翻 magnetic field constant 嘅 magnetic field，咁我哋就可以計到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啦。嗱，275嘅26條咧，基本上可以話係同一類嘅題目嚟嘅嚇，同一類嘅題目。不過唔同嘅咧就係今次我哋淨係得一支 rod 就冇一個 closed circuit。咁會點咧？咁原來啲 charge 咧都會被拱埋一邊喎，好似話electron嚟講就會被拱埋 X 嗰度啦。嗱，如果要知道點解咧，攞隻右手出嚟 right hand rule 咧，你就會知道 negative charge 咧會被拱向 X 嗰邊噶啦。咁 part A 呢度如果要解釋嘅話，你就可以用 right hand rule。然後就話佢 induced current 咧應該咧會由 X 嚟流向 Y 嘅，相反嚟講 electron which is negative charge 嘅咧就應該會流去 X 嗰邊啦。嗱，古仔如果要繼續講落去咧都得嘅，就係呢度咧會越嚟越多 electron，然後咧 on the other hand 係 Y 嗰邊咧就係剩翻一啲 positive charge 喺度嘅。咁其實呢啲 positive charge 同埋呢邊嘅 negative charge 咧就會成為一個 electric field 啦。呢個 electric field 就啱啱係可以抵抗住再跟住落嚟嘅 electric force 去將 electron 咧係再拱落嚟 X 嘅呢一邊啦。咁嗰個時候咧 ，X 嗰邊嘅 electron 就為之叫 saturate 噶啦。所以嚟講咯，X、Y 之間嘅 potential difference V 會生產出一個 electric field， 會等於咩咧？就係 V 除 L 啦，就係呢個 electric field 啦。呢個 electric field 將會產生一個 electric force， 即係 V 除 L 乘翻 electron charge 啦。然後應該會等於翻個 magnetic force， 就係 EVB 啦。寫低佢啦，咁你就會發覺 potential difference 大街 V 咧會等於翻 BLV 噶啦。呢條 example 8咧同頭先嗰條 exam link 咧可以話一樣嘅，但係唔同嘅咧，只不過係話個 rectangular coil 今次嚟講咧就係離開緊一個 magnetic field， 所以嚟講咧嗰個 area enclosing a magnetic field 咧都係一路減少緊，所以都會產生 induced EMF 嘅喎。嗱，coil 出入入嗰啲咧，我哋都睇過晒啦。跟住而家呢個第6條咧，今次係個 magnetic field 自己變化咯喎。你見到咧啲交叉嘅數目咧，由左邊幅圖比較少啦，4乘4啫。啊，右邊幅圖咧6乘6咯喎，係咪啊？越嚟越多嘅 magnetic flux。啊，其他所有嘢都冇變嘅 ，n 係等於1啦呢度嚇 ，area A 啦都冇變啦，5cm 乘5cm 啦。magnetic field B 咧就正正就係變緊㗎啦，由1.2嘅 Tesla 至到2.4嘅 Tesla， 時間咧係用咗5秒鐘喎。247頁嘅 example 6咧就係睇到嗰個角度嘅變化啦嚇。又本來咧個 coil 咧係明明就係啱啱好跨晒所有 magnetic field lines， 然後至到傾斜到一個咁樣嘅60度，同 magnetic field lines 係產生一個角度嘅。咁於是個新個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就會係 NBA cosine theta， 而舊嘅一路以嚟嘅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就係 NBA 嘅。啊，跟住除翻個 time t， 咁就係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linkage 啦，亦即係 induced EMF 嘅大細啦。277頁嘅第30條呢度咧，你見到個 circular coil 咧嚇，佢維持佢嘅長度嘅情況之下咧，就變成一個 square coil。咁樣你都可以睇到佢嘅 area 有冇變化嘅喎，就係呢個 rate of change of area 咧，咁就會可以揾到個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linkage 噶啦。好啦，跟住我哋講下 Faraday's law 嘅一個 application 就叫做 surge coil 啦。surge coil 咧係一個咁樣嘅 coil啊，裏邊當中咧通常係講緊係3000啊5000個圈嘅。
嗱，佢嘅 area 咧講真咧就應該係廠方俾嘅，不過好多時都冇俾到。嗱，冇俾到 area，咁然後我哋度到個 induced EMF 有咩用啊？咁樣唔係話冇用嘅，我哋都可以用個 induced EMF 咧嚟到係去比較 magnetic field 嘅大細啦。講完 Faraday's law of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 咯，跟住我哋睇下256頁呢度係講緊發電機嘅，其實都係用翻 Faraday's law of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 特別係講緊話究竟呢個 coil 喐嘅時候咧，佢會 cut 到幾多條 field lines 咧咁。嗱，好奇怪嚇，當呢個 coil 咧係喺呢個 horizontal position 嘅時候，當佢喐嘅時候咧，其實佢係 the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係最大嘅，嗰個 induced current 咧會係最大嘅喎。咁但係如果當個 coil 咧係而家呢個 vertical position 嘅時候咧，當佢移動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基本上佢係一樣咧係會有咁多條嘅 flux line 咧係穿過個 coil 嘅，即係嚟講咧個 induced current 咧就應該會比較細㗎啦。258頁喺呢度咧特別提大家都攞支筆咧寫低呢一句説話。嗱，無論係 AC 或者 DC generator 都好咧，喺個 coil 嘅入邊咧，其實 current 咧係順時針、逆時針、順時針、逆時針轉來轉去嘅方向嘅。嗱，只不過咧係 DC generator 的話咧，外邊就會有個 commutator， 佢咧就會確保到外邊嘅 external circuit 入邊個 current 咧就會係單一方向咁流動嘅。261頁呢度一個咁樣嘅實驗，係用一個 aluminium plate 喺個 magnetic field post 嗰度咧搖來搖去，呢個咧係我哋示範 eddy current effect 嘅一個實驗嚟嘅。點解我哋會用 aluminium 咧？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嘅 resistance 咧夠細嘅。resistance 夠細咧，喺咁嘅實驗入邊咧先至有用嘅喎，因為 power loss due to eddy current flow 咧其實係 V square over R。V 係咩嚟咧 ？V 其實就係由個 motion 所決定咯。嗱，如果佢搖得越快嘅話，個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linkage 咧就會越犀利，個 induced EMF 就會越大啦。所以個 power 咧其實應該用個 voltage 嚟到表達，就唔好用個 current 嚟到表達啦。唔好寫 I square R 啊，係寫 V square over R， 咁先能夠簡單容易表達到 power loss due to eddy current flow。275頁嘅第23條，記得開始嘅時候我哋講過呢個實驗係咪？好啦，如果而家我哋有 copper 又有 zinc 又有 plastic， 你估邊一個會能夠做翻同一樣實驗，然後效果會最強嘅呢？當然我哋就會揾一個 resistance 係比較細嘅嚟到做個接貼啦。呢度嚟講當然就係 copper 啦。嗱，呢個攞個 aluminium plate 咧喺個 magnetic post 之間搖來搖去嘅呢個實驗入邊咧，其實我哋係可以更加睇得深入啲去知道個 induced current 咧去行嘅方向嘅喎。突然間要大家畫呢一幅咧，可能比較難嘅。我哋首先咧睇咗本書嘅呢一幅圖畫先咧。當個 aluminium plate 係進入個 magnetic field 嘅時候咧，呢個就係 induced current 嘅方向啦。然後當佢離開嘅時候咧 ，induced current 嘅方向咧就會係相反咗嘅。但係如果大家諗下，如果個 aluminium plate 好大塊嘅咁樣啊，正當個 aluminium plate 係 vertically 嘅，係 between the magnetic post 嘅時候咧，咁就自然會有兩個 eddy current 一左一右咁樣流動噶啦。咁其實再諗真啲呢個 aluminium plate 咧唔使一定係一個咁樣嘅一個 setter 嚟嘅，唔使線形嘅喎。如果係圓形嘅話，喺個 magnetic post 之間旋轉咧，其實都一樣可以產生 eddy current 嘅。呢課嘅 application 當然特別就要講個 moving coil microphones 啦。大家知一個 microphone 咧應該最面嗰度咧會有個 diaphragm 啦，或者所謂有個 paper cone 啦。當人去講嘢嘅時候咧，就會帶動到入邊個 moving coil 咧 up and down 一路喺度喐緊啦。於是乎咯，就會產生個 alternating current 咧喺個 coil 入邊。咁即係話咧，聲音嘅震盪 vibration 咧就會變成一個 varying 變化嘅 alternating current。呢個 alternating current 嘅大細啦，又或者佢嘅 frequency 啦，就正好係將聲音嘅大細聲啦，同埋 frequency 咧係錄咗起上嚟啦。跟住我睇下274頁嘅第20條嗱 ，Part 8大家答得唔係咁好嘅。呢度咧就問話個燈膽咧會着喎，咁樣點解咧？其實你問翻自己一啲咁嘅問題就得噶啦。會着喎，點解？有電流咯。咁點解有電流啊？有 induced EMF 咯。咁 induced EMF 點樣嚟啊？咪就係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linkage 啦，係咪啊？咁點解會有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linkage 啊？當然就係因為當個 magnet 咧喺度轉嘅時候咧，個 solenoid 就會感受到個 magnetic field 嘅變化啦。
咁所以當你答呢啲咁嘅題目嘅時候，其實你只要由下邊最底嗰句然後答翻上邊咧，就可以答到 Part A 呢條題目噶啦。跟住係 Part D 啦，呢條講話阿 Jenny 有個學生嚟，我相信佢就講緊話，喂個咩嚟咧會係要個勢都唔停嘅喎，咁樣信唔信啊？咁樣一般嚟講咧，學生講嗰啲都唔係啱嘅啦，老師講通常都啱嘅。OK， 嗱咁學生講嘅唔啱，咁諗下佢點解咯？我哋會用一個 energy conservation 嘅方法就最易解嘅啦。一般嚟講咧，如果用 energy 解咧，都係相對易解嘅。如果用力嚟到解咧，相對會難解啲。點解咁講咧？因為如果講 energy 嘅解法咧，你只要話鬼咩嗰邊嗰個 light bulb 係一路消耗緊 energy 噶嘛。咁自然呢啲 energy 當然就係嚟自上邊嘅 mechanical energy 啦 ，kinetic energy of the bar magnet 啦。咁之後個 bar magnet咧，揈下，最後就冇乜 kinetic energy 啦，就要停低㗎咯喎。energy 容易解啲嘅，因為你唔使講中間發生咗啲咩事，你只要講最後會點，所以而家將會發生咩事㗎啦。嗱，咁如果你用 force 嚟解咧就麻煩啲啦，因為用 force 嚟解你就要解得到就係當個 South Pole 搖緊埋嚟嘅時候咧，呢個 soft iron core 呢度或者係個 solenoid 呢度點樣產生個 South Pole 嚟到將佢 repel， 又或者將個 South Pole 一陣搖走嗰下咧，又點樣產生咗一個 North Pole， 然後將個走緊嘅 South Pole 咧係吸翻嚟。嗱，咁就嘥好多順時啦。呢條同啱啱嗰條咧其實好相似㗎嚇，睇下 Part C 揾乜嘢啊？Part C 呢度咧就係講緊話，如果呢度喺個 solenoid 嘅兩邊揾條 wire 駁翻住佢，咁上邊個咩嚟咧？搖冇耐咧就會停低㗎咯喎。點解咧？其實咪同頭先嗰條差唔多，頭先嗰條就有個 light bulb 喺度幫你嘥咗你能量。今次如果你就咁將個 solenoid 駁住佢，就咁你個 solenoid自己都有 resistance 㗎，都一樣喺度嘥緊能量㗎。咁於是乎咯，magnet 嘅 kinetic energy 咧就一路被消耗啦。至於 Part D 呢度咧就話啦，如果個 solenoid 同埋個 magnet 倒轉擺又得唔得咧？咁樣當然倒轉擺都得啦。仍然咧都會有 induced EMF， 所以呢個同學仔 a student claims that 我都話㗎啦，啲題目入邊如果話學生講句乜乜乜，通常都係錯嘅。好啦，最後一條題目啦，呢一個咧係手搖發電嘅一個電筒，咁特別少少咧就係 Part D 呢度啦嚇。咁就話咧，如果有個 design 咧係將佢入邊個 solenoid 咧整到鬼死咁長，但係咧就發覺咧反而盞燈咧就會暗咗喎，咁點解咧咁？個原因咧，其實就係話，當個 magnet 係啱啱喺個 solenoid 嘅裏邊嘅過程咧，其實係冇 induced EMF 嘅，係只有當個 magnet 出嗰下同埋入嗰下咧，先至會有 induced EMF 嘅啫。所以咯，整到個 solenoid咁長嘅時候，咁好多嘅時間個 magnet 都會喺個 solenoid 嘅裏邊，即係話沒有 induced EMF 啦，能夠產生出嚟嘅 electrical energy 就會相對比較少啦。